嗱，但係咧，我想講啦，當啦睇車咧睇唔出佢係印度咧，但係啱啱咧我一路喺度播緊呢段廣告咧，就好撚印度嘅，即係佢跟住有直升機唔出嚟係係嘛？冇直升機，但係嗱，你譬如你呢個線條啱啱講緊炒埋佢，你發現咧嗰條線條同個畫面咧係好似兩層嘢咁，我知，即係佢冇我明白，融入到一件事我明白即係。你睇下呢啲，即係佢入嗱幾條友並排咪好印度咯。 testing。好得唔得，hello 喎記得好，跟住記住介紹自己。好好好係好好，hello Hello，大家好係撩眼撩冇揾手撩啊，同埋眼下電單車。 Hello。好，咁我就係小弟就係 Ranger 嘅 Clay。我係 Moto SD 阿 Roy。好咯，大家好咁就又講下電單車咯，係啦，又講下電單車。OK，咁啊一如以往新聞先，我哋講咗呢個先啦。嗱，呢單新聞咧有趣嘅，就係個標題：公主道電單車尾燈失靈遇查，即係冇尾燈咩啊？冇尾燈。冇尾燈，跟住咧就俾警察叔叔查，咁又揭咧2萬元毒品，鐵騎士涉4宗罪被捕，係係啦，哦嚇，佢即係我嘅意思就係、快餐車。嗱，唔關佢事，即係、哦我唔知總之大家留意下，有陣時尾燈係會燒咗嘅，即係呢啲要留意咯。記得架車要定期保養啦。係啊咁尾如果唔知去邊度保養咧，咁咧呢度咧就有2位，咁又可以試試佢我都咯。講講咯。係你其實尾燈係會燒咧，其實電單車嚟講，其實係一直以嚟得2款嘅啫。而家近4-5年，多數都轉咗 LED。 LED 㗎，係啊，多數你前期啲可能做烏絲咯五烏絲燈十年係啊，係烏絲燈膽咯，或者你都可以轉 LED 嘅，但係佢行燈膽咯。如果你新款車嘅話，就行電腦版㗎啦，其實都係係啊，係啊，咁又唔係，即係我嘅意思，呢啲嘢咧，換偈油嘅時候我會 check 嘅，即係換偈油通常我啲就 brake 係燈啊都要着，係啊最排燈啊車排燈咯，排排燈好多時候係燈膽少啲 LED。係啦係啊排燈唔係應該都轉緊㗎啦，轉緊㗎，係啊開始都係轉咯。咁又總之就留意下要 check 啦，因為係啊嗱預查啫，其實我諗佢初頭應該唔係諗住捉毒品嘅，我估。因為你呢個係告票啫嘛，即係係啊幾嚿水罰你告票放你走，咁嗯可能見到你埋到去，可能就係踢到佢有啲古怪喎。呢個咁啊係咩嘅 SYM？係咪呢個係咪叫大英啊？即係我對綿羊就唔係好熟，係咪 Joyride 定咩鬼？係咯，係咯，咁咯。再懷咁啊，大家留意下啦，啲燈啊，啲燈號最緊要啦，一眼望埋去，係啊。除我哋咗你竟然係留意燈號。喂屌我上次留意不過咩啊？我上次你記唔記得我有講單新聞話佢個胎調轉咗裝啊？啊即係好好笑啊嘛！呢啲嘢即係明明冇事嘅，即係明明。明明你有盞燈，你就你有盞呢度燈，你咪冇事咯，你就係冇咗盞燈，咁就唉，咁就小心啲啦，唉，真係睇路啊，咁樣咯。咁啊，呢間第一單啦，輕輕鬆鬆啦。係咁我哋第二單喎，好好，第二單就有啲公共性，係就講呢個荃灣路新行車橋連續3日撞車。跟住就政府話已經增加咗指示牌啦，持續審視情況。但係咧呢段新聞咧係7月14號發布嘅，即係我哋依家都31號，就係都2個禮拜㗎啦。係咁所以就，但係因為點解會揾呢單嘢咧？就係因為你喺呢度附近啊嘛。係。跟住我見到哇呢條橋新起，咁呢條係應該你荃灣路嚟嘅，荃灣路依家就係嗰條荃灣出嚟嗰條橋，一路行住橋咧，荃灣路係啦。咁跟住落去3號幹線，其實我唔係好識形容呢個位，因為我少行喺呢度。荃灣路落葵涌道，係啦，荃灣路落葵涌道咧，咁我指示下，本身係得應該係3條線嘅啫，嗰邊係葵芳上嚟嘅，會匯合嘅3條線嘅。嗱，嗰3條線亦都可以講一講喎，因為我經常行啊嘛。我突然之間都有諗到，我都有故事喎嗰個位。係咩？你講先，你講講先。咁嗰3條路咧，本身咧右邊有條路咧，小心啊！無端端有條好似類似電車軌，唔知。屌！我就係想講，講錯添。我就係想講呢樣嘢。得嗰個你要小心呢樣嘢啦，因為行得多嗰條路就知啦。咁最右邊咧就應該係呢個新聞所講，最右邊咧多條橋仔。佢未落到去有嗰個夾嗰個位。係啊，佢就會分叉右邊有條橋落翻葵涌道嘅，就向翻長沙灣方向嘅。但係你左手邊舊線咧，右二線都好似係可以去翻長沙灣嘅。咁就你新路大家都係嗰句睇路啦。係。咁你嗰個係咪就係嗰個夾位啊？哇！我就係嗰個夾位，我第一次哇嗰陣時咧落雨，跟住咧有嘢做嘅嗰晚，總之就係搞到好夜，2點幾
點零兩點啦，總之心急翻屋企啊，跟住咧又少行呢邊啊嘛，跟住咧揸住架2750嗰陣時，係啊，應該係第二年揸電單車嘅啫，第一次甩尾就喺嗰度，好彩冇炒，我唔知點解冇炒，但係之後行嗰個位好小心咯，即係架車一係行中線，一係行左線，我唔會再行快線。嗰個位咧，嗰個夾位咧，你知道個地下有個坑仔，有個坑高低差咯，有個高低差，有個夾位嘅，有個夾位咧，咁我都可以分享下，即係俾啲小貼士大家啦。嗰個夾首先嗰個荃灣路嗰個夾位有幾閪咧，就係佢跟住隻彎轉嘅。但係又叉咗埋去中線嘅，係啊，叉少埋中線，所以咧通常我自己行啊，因為你如果行一啲坑咧，無論你電車軌啊，或者有個坑度有個高低位咧，你最好就架車行過去，唔係即係同個呢條線啦，即係呢個夾位啦，呢個閪位啦，跟住你就斜啲，盡量順直角咁樣過去，就碌，即係個頭碌唔會俾個夾位或者個坑，係啊，佢因為你通常電單車個轆係咁樣。我明白啦，即係我啱啱想講嘅意思就係直行多少少，然後俾多少少角度去過咗佢。係啊，你要揾一個位過咗去。喂，呢啲特別係細轆車應該做。冇錯，係啊，你細轆車好易大炒嘅，其實。係唔好講呢啲。係啊，好易大炒。係啦，咁又但係呢篇新聞咧，佢應該係講啲人即係亂咯，行得亂咯。新開嘛，指示唔夠咯。佢等我睇下先，係啊，指示唔夠嘅，佢呢個會加翻指示啊。但係佢呢度冇寫點解啲人，即係我記得我有睇過另一篇嘢，就係話，即係啲人可能好遲先入，咁啊變咗入得好急。或者新路唔係好認得路咧，通常啲人咧就收慢或者即刻得逼扭軚啊嗰啲，係啊，少啲。係啊，我有次你要講翻起我新路，我都成日行噶嘛嗰條。哇！佢成日都係佢唔知上唔上橋好，因為佢驚行錯路啊嘛。跟住又扭埋嚟，我喺隔離經過，仲有個夾位喎，仲有個閪位喎，就係後邊就係嗰個閪位。哇！我都幾驚，但係望遠啲咯，係啊。望遠啲。我都講過，我有陣時我今日都行高速，你啲人咧，其實我都講一個我見到嘅情況啦，就係。我哋使唔使俾啲前設㗎？因為俾啲前設先啦，因為有時間性啊嘛，我覺得。即係因為最主要，我覺得因為呢幾日落雨落得勁，關唔關事啊？你覺得？我覺得都關事嘅。係啦，因為我落雨落得勁啦，咁揸電單車就慢啲啦，小心啲啦。咁又係啦，你繼續啊！嗰個我今日發現其實好多人我帶出一個問題，你覺得一條大直路嘅話？其實應唔應該又會得逼啊？我見好多車成日得逼喎喺直路度。因為我好似少行啲真係好大直路嘅地方。係啊，大直路即係可能入去啲大西北啊。係啊，即係吐港環迴啊嗰啲，或者嗰啲，或者直路純粹一條直路。因為我行得最多咪就係3號幹線咯。係啊，3號幹線，你覺得3號幹線嗰條直路？你覺得需唔需要得逼啊？都唔係好使嘅。你係去到咩啊？去到有影快相。其實係有影快相，或者係前面有車死，你一定要得逼啦。呢啲唔使講啦。如果我判預你個前邊嗰架車，你會唔會覺得佢有少少怪雞嘅話？我就係覺得，或者佢經驗夠唔夠嘅話，因為你揸電單車要避開呢啲人。係真。係啊，你有啲咧直路得逼嗰啲咧，你就要小心啦。係啊，因為佢連自己個視覺同埋車速都控制得唔好。OK， 係啊，因為佢係啊，你如果車出，我知啦，我明啦，我大概估到啊，係咩事？因為咧有啲人佢唔明白一樣嘢咧，就係你鬆個油門係可以控制到車速嘛？你嘅意思？跟住佢覺得要迫力先可以控制到車速，冇錯，唔係話唔得，但係其實你鬆油門都大約可以做到個係啦。無論你個波段，即係你揸電單車就係波段，或者可能你嘅油門啦，就可以控制到個車速啦。你私家車其實大家都有揸㗎啦，係啊，電車你都有揸。佢有電車，仲有啲 regen 嗰啲。係啊 regen 係啊，咁你就教翻，咁你 set 好你架車都係一個上路嘅標準嚟㗎嘛，即係幾個方面。唔會，真係唔會，我覺得。少咗，可能而家少咗。係啊，注意下咯。通常直路得逼嗰啲咧，同埋我懷疑咧，我會見到啲譬如扭下啊嗰啲咧。直路得逼，即係大直路得逼，同埋彎心得逼嗰啲，你就一定要小心。係。見到嗰啲。我覺得扭下嗰啲咧係咪玩電話咧？
啊，多數都係。係啊，即係我最驚俾啲玩電話嘅人撞。玩電話，即係唔係撳電話即係咯喺度？你撳電話，即係聽到有聲先會停啊嘛，應該。即係你又唔同你反應唔切，即係反應唔切，即係可能嗰1/4秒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好大嘅。係啊，佢坐一坐啫嘛，即係撳個電話。即係佢早1/4秒反應，我可能冇咁傷嘛，即係冇俾人撞過。所以小心咯，嗰啲有啲講唔晒咁多。係啊。咁我哋跟住咧，咁我哋就講禮貌，可唔可以講禮貌啊？可以。係咪禮貌咧？咩禮貌？即係啱啱我咪同你講過話，我呢幾日咧揸架綿羊仔，咁又落雨啊嘛，咁我梗係，屌跟排行啦，縮埋一嚿行啦。係。我就會發現，哇！原來啲人揸車都幾私家車，係點樣形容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啱啱你覺得佢係咪有心嘅先？我哋講下個大前提先。我哋就可能我哋大家都係道路使用者啦，即係私家車或者電單車或者貨車之類咁樣啦。我覺得大體量呢，就係2個轆或者4個轆以上喺落雨天嘅揸法係好大分別。係啊，2個轆或者4個轆以上，即係可能私家車或者貨車2個轆同埋4個轆喺落雨天嘅揸法係有好大嘅落差嘅。而好大嘅落差就係頭先你如你所講啦，就係你2個轆會更加小心啦，或者個車速慢啲。但係私家車不用咯，私家車好多人好多人不用，即係好多人唔會，但係當然都會揸慢啲嘅。但係而家普遍都你可能個牌咧耐過我啊，但係咧即係我初初有揸私家車嗰陣時咧，我發現有一樣好神奇嘅嘢，就係原來轉緊彎係可以用 brake嚟控制車速。即係電單車你好小心噶嘛，但係你發現私家車好有效率，可以幫你轉緊彎，前面急停都好，你都可以停到。但係電單車就聽天由命啊嘛，即係某程度上講，某程度咁講，即係我發現哇好大，其實真係好大落差。技術分別，即係個揸法已經唔同啦。你2個轆嘅揸法其實同4個轆真係唔同。係真，同埋我啱啱我點解我今日話想講呢樣嘢就係 feel 到我鋪頭走過嚟，我咪上麗橋嘅，喺大角咀嗰位咧上麗橋，咁啊讓線噶嘛，咁咧正常咧你乾地你見到冇嘢咪衝出去咯，咁但係今日我做唔到個效果嘛，因為地下濕，你睇唔到佢會唔會有啲薄啊，有冇啲垃圾嗰啲，咁你咪慢慢出，即係唔係慢慢出啦，正常速度跟住出啦。我發現啲人係會篤油上嚟嘅，其實我今朝翻去鋪頭已經有條友篤住你啊嘛，係啊，或者啲讓線啊嗰啲篤。即係啲過線啊！你係型嘅，我覺得即係你可以係你嘅角度，你可能覺得你好有型，但係可能佢唔係覺得好有型咧。係可能佢真係。但係你擺咗另外一個人喺個危險嘅地方咯。我覺得又小心揸車。我嘅意思就係，我覺得揸車如果小心嘅話，你就係根據個路面嘅狀況去做一啲安全嘅嘢咯，係啊，或者你想做嘅嘢，嗰個其實就係我頭先講咯。你揸4個轆以上嘅同2個轆個落差，尤其是落雨個揸法，真係有啲好大嘅不同。係啊，真的係啊，嗰個。咁我想問，有冇啲最強雨胎嘅咧？喺你心目中，即係有冇一樣嘢叫最強雨胎，越濕地都可以表現到乾地嘅性能？行街嘅，即係唔係講嗰啲 GP 落場胎。冇喎，因為我覺得你正常最強雨胎啊，有雨紋同埋個條胎本身都 grip 都差不多咯。係啊，我覺得冇乜最強雨胎，因為你可能啲跑嘅雨胎嘅話，咁你鋪裝瀝青鋪裝賽道面咁樣，其實就嗰啲就好有用咯。但係通常佢哋呢啲賽車雨胎係軟啲嘅。再遠啲，再遠啲，係啊！但係我心目中因為香港啲路都幾爛嘅，係真，係啊，都冇乜做。我以前試過8號風球，特登揸菠蘿胎出去咩㗎？去玩琴樹啊嗰啲，即係你會有啲樹冧喺麗景山道嗰啲咧，啲樹冧咗落嚟咧，跟住你特登出去揸下喺水浸嗰度啊，跟住就可以。但係其實個乾地都唔係好 grip 嘅喎，已經。呢個冇乜所謂，因為但係你
比起有樹枝有泥嘅時候，或者有其他嘢障礙物嘅時候，就顯得你嗰個性能勁咗。OK，係好，唔係，因為我最主要我想即係突然間提出呢樣嘢就係係講開濕地，係咁講開太，咁有時啲客咧都會問啊有冇啲，唔係話啲客有冇問，有啲人會話，哇呢對太好勁啊，濕地都一樣咁 grip 啊，我覺得呢個諗法咧有少少危險嘅，嗯係啊，即係因為我本身唔相信有完全性能強嘅雨胎行緊街係存在，你明我意思？我以前用過啊。嚇我架 ADV 真係㗎15用過啊。係啊，OK 尾胎水胎雨胎，我中意佢個紋啫嘛。個樣個紋啊，即係嗰啲樣啊，個紋啊，哦個紋係咪好多係好多？邊款啊？介唔介意分享下？Mitas 哇！好似係 Mitas，咁冷門嘅，好冷門。你自己 order 翻嚟㗎？好似係我哦唔記得咗，OK，好咯，唔緊要啦。咁我 Mitas 我有陣時好驚咧，即係如果信咗，跟住你用翻一個正常乾地嘅心態去揸嗰啲胎咧，唔係落雨，你一定小心啲嘅。我就係想講呢樣嘢係啊，落雨小心啲，你留意下咩咯？嗰啲私家車都幾恐怖㗎！哇！你有冇試過？你有冇試過揸電單車？隔離有個對面線為一個水凼咧，係咪好似啊？哇！冚個浪出嚟，哇！大鑊啊！真係。同埋之前都有個近排前兩日嘅新聞啊，琴日係嘛？琴日咋？琴日係啊，琴日係咯。好啊，小心啲啦。總之大家係啦，總之我哋唔知講咩。好啊。因為我都唔想凌駕咗人哋嗰個本身有個思維嘛，即係咁樣。如果你凌駕咗人哋，咪即係覺得自己勁啲咯。唔係咁樣嘅，即係討論下咯。係好啊。係咁樣，咁我哋跟住就講 Flash 呢個啦，不如。好啊，好啊，好啊。啱啱我哋都講過少少嘅，我哋使唔使 show 俾人睇？我 show 唔到啊呢個 cap 圖，可能到時黐翻出嚟啦。咁其實咧，佢就係呢個，我唔記得原 post 講咩嘅，因為佢呢個原 post 咧係冇咗噶啦，就得段留言嘅啫。你睇下你 WhatsApp 嗰邊撳翻出嚟，你可能個畫面，我而家轉咗大頭係嘛？我睇到係係唔係呢個，唔係呢個，上面，係咪豬手飯？呢個。哦，得收到。咁我就淨係見到嗰個回應啫，comment 嚟嘅呢個。你讀出嚟咯。好啊，等我一陣。咁啊，一開頭就話我唔記得咗原 post 係咩啊，最慘係。咁反正佢留言就係呢條友啦，佢應該係一個香港但係喺台灣住嘅人嚟嘅，我估係啦。因為佢講嘅內容咧係講台灣，但係佢呢個留言嘅內容咧就係用廣東話寫出嚟嘅。咁即管讀下先。佢話佢即係個背景係台灣，係啦，冇錯。寫嗰個係香港人或者廣東人，係咯。佢就話上過Yamaha嘅大重安駕，即係應該係重型電單車嘅安全駕駛課程。台灣重型即係總之學大車嘅課程啦。咁佢話考嗰陣咧，亦都有上訓練班嘅附加堂，全部即係佢話嗰個課程入邊咧就叫。冇事咧就唔好擺隻手喺個手掣度，即係佢意思就係你油門嗰隻手。我原文讀出嚟。你讀出嚟。好，係我讀唔到噶，你讀咗出嚟先。佢依個 say how say mean 就佢話上過Yamaha嘅大重安駕，考大重嗰陣亦有上駕駛駕訓班嘅安駕附加堂，全部都係話冇事就咪擺隻手喺個手掣度，尤其是一堆人喺 scooter 即係綿羊啦，或者搭板車嚟叫過去 MT 即係手動擋車，係啊，俾左右手剎教壞手勢，當真係要落壁拎急剎，反而會唔記得右腳落壁，而係拉開極力子，變咗冇引擎嘅剎車嘅作用。呢啲全部都係具備專業同特別組織知識嘅教學同實用原理。咁偏偏就係一班毛都未生齊嘅人。咩啊？咿牙鬆過啦！咿牙鬆過，哇！人嚟嘅咩？我睇唔到啊，近視啊，大佬。OK。咿牙鬆過，哇！呢個要 cap 出嚟喎，呢個教大家。OK。最緊要正字，我真係唔識啊！呢個咿牙鬆過，犀利。係。當駕駛資格特權變人權嘅時候，最基本嘅駕駛素養就會變得唔三唔四。駕照冇咗應有嘅技術同觀念甄別性。
哇！呢個甄嬛傳嗰個甄喎，我識喎。甄別性係甄選我知道，嗰個甄咯。係啊，甄選個甄。出牌只係政府收片嘅一部分，車品騎士精神呢個詞彙喺台灣社會全部唔存在，不存在。你有幾可聽過台灣人把口講得出呢兩個 terms？我都係第一次喺香港人講出呢個。伊牙鬆幹，伊牙鬆幹，犀利，係厲害。你讚一讚佢先。你想講佢入邊內文？誒，你想點講先啊？我大致你大致講下佢想表達啲乜嘢？因為我覺得有幾點嘅。係佢最主要嗱，第一點咧就係想講話揸棍波車嘅時候，油門嗰隻手咧就唔好擺手指喺個 brake 度，或者你總之拎住應該佢有講埋包埋左手嘅，即係佢有講夾字啊嘛。即係總之唔好擺隻手喺啲牛角度啦，係啊，牛角度，喂，咁樣講好啲。咁另外就係佢講另外一點，佢覺得考重機咧係唔係人權嚟嘅，係特權嚟嘅。咁當呢個特權變咗人權嘅時候咧，就冇甄別性啦。咁就啲人個質素就會差咗，所以就會冇車品同埋騎士精神呢樣嘢喺台灣嘅電單車度出現啦。我估佢應該呢兩點係個重點嚟嘅。我覺得佢個重點就係有兩個都係兩個咯。係啊，佢話唔擺手指啊嗰啲，即係揸法嘅技術問題就賴過嘅啫。最大就係個考牌制度同埋佢係啊考牌制度同埋個車品同騎士精神。佢覺得嘅車品同騎士精神，即係每個人嘅車品同騎士精神個標準都唔同噶嘛。即係佢大概係想講呢兩個，就係你個考牌制度係咪你有呢個技術去 fulfill 呢個道面使用啦？係啊，揸重機咁樣啦。另外就係個車品騎士精神，即係你個格局，你個格局係咪符合台灣社會？即係佢話台灣社會完全唔存在啊嘛。即係你個揸車個格局咁樣咯。係啊，呢個都係好。佢嘅咁我哋講咗呢個先啦，之後先講佢入邊。咁我對比下台灣，我唔知啊。台灣有冇考過？即係嗰啲牌，我未考過啊嘛。因為台灣咧有分白牌、黃牌、紅牌嘅。白牌即係嗰啲 scooter 啦，黃牌即係嗰啲 Ninja 400嗰啲。跟住我唔記得咗幾多 CC 以上就叫紅牌啦。跟住就可能啲好似750已經係紅牌嚟嘅。係重車。TMS 係咪紅牌咧？應該係。好似係咁咯。紅牌佢會特別有多啲稅啦。如果唔係就指正我哋。係啊，總之就係咁，係啊。跟住就係嗱，其實佢想帶出嘅嘢，無論台灣同埋香港都好，就係佢話台灣啫，冇話香港啊。係。咁我話翻同香港，即係我唔係冇有講，我講台灣嚟做咩啫？係即係我講香港嘅嘢就係。嗱，我哋類比翻就係台灣，即係佢既然覺得呢個假設佢呢個特權係合理啦。係。咁即係冇分牌啦，基本上喺佢眼中，即係覺得好容易考嘛，考多個試啫。咁即係等於香港啦，香港冇分牌噶嘛。係啊，冇分幾多 CC 你就牌都可以揸，只有分棍波同埋自用波同埋三輪電單車。係啦，所以應該如果佢呢個語境咧係可以 apply 落香港嘅社會度嘅。好啊，我哋就咁樣嚟講啦。咁我哋講個牌制度先啦。咁牌個制度，你講得台灣嘅話，我哋都類比大陸啦。原來我突然間醒起。大陸咧，等陣先。sorry，大陸嘅三輪車牌，因為我哋喺香港考電單車牌係包咗三輪車牌噶嘛，係，即刻包咗三輪車牌噶嘛，係。而喺大陸嘅制度，考三輪車牌包電單車係嘛？唔係分開㗎，分開㗎。三輪車係高於電單車㗎，係 OK，係啊。OK， 係啊，個制度就係咁啦。你覺得揸三輪車嘅人技術係咪會高於？即係喺大陸嚟講係咪？即係佢因為我哋係電單車包咗三輪車啊嘛。係嗱，電單車喺度，香港喺度，三輪車喺度，三輪車喺度。但係佢哋係三輪車喺上面，我明白就包佢個牌係啦。咁你前排你咪好多廣告或者你有冇揸過先三輪車？因為咧嗱，我有印象咧，我一定識揸咯。嗱，我冇揸過，我冇揸過嗰啲有 passenger 嗰隻叫咩車啊？sidecar，sidecar 咧係好似有分左右 brake 噶嘛？左右 brake，即係你轉向咧，佢好似個 sidecar。呢個有趣喎。嗱，我唔好似係嘅，但係如果佢有分左右 brake咧，因為我平時揸開兩個轆話前後啫嘛。係。
咁就我會覺得可能依家想像會覺得三個轆操控可能難啲，純粹就係唔使平衡啫。係啊，有機會即係嗱，大陸我就係講大陸就係我唔知台灣，大陸就係三輪車就包撚咗係電單車，我明白咁唔係前排就好多廣告就係叫你翻大陸考咗個三輪車係就考三輪車噶嘛，唔使平衡噶嘛，係即係同香港唔一樣噶嘛，係係啊，就可以包埋電單車牌咁樣噶嘛。但係香港就不嬲都知電單車包咗三輪車。嗱，咁你同個重機同埋個輕機或者擺唔擺手指呢啲技術嘅問題，就係佢個社會釐定你呢個考牌制度嘅啫嘛。我明白其實你解決唔到㗎。係啊，係啊，即係你話佢有冇車品同騎士精神，根本唔係後話嚟嘅。你前面就係佢哋咩甄別性啫？個甄別性就係你跟呢個規則玩嘅話。你嘅甄別性就係你一係考三輪車，即係喺大陸一係考三輪車嘅電單車，你喺台灣就考重機咁樣。佢考到個牌，你咪可以上牌出牌咯。係啊，係嗰個，所以我覺得都當然佢又可以咁樣講咯。因為我啱啱打一個比喻咧，就係佢依家係考到個牌，係咪就係等於你個人品格係即係個車品係有喺度？係啊，佢有呢兩個重點。我啱啱打一個比喻咧，就係你一個普通人根據法例喺個社會生存，就唔等於你活得出一個好道德高尚嘅人生噶嘛？即係呢兩樣嘢係分開噶嘛？唔係，首先我哋都要釐定佢個車品同埋騎士精神係乜嘢啫。佢個車品可能係即係可能禮讓咯，禮讓啊嗰啲係啊，即係大家不一致啊嘛。車品即係車品牌品，我叫佢咩打牌咩叫牌品啫？係咪先？唔好咁粗口咯，唔好屌牌咯，咁樣係咪先？不過呢樣嘢，但係我覺得屌牌我都有牌品啦，我有俾錢，係咪先？我已經係有盡我最大嘅牌品啦，係嘛？我輸剩條底褲我都係啊，我都俾晒錢你，咁就我嘅牌品啦。即係你要釐定呢個牌品，呢個我哋後話。如果上面個規則嚟講呢，佢只係帶出話係重機好易考到。係啊，重技術唔夠咯，佢覺得啲人即係其實佢大體都係講啲人覺得揸上路技術唔夠。你點睇呢？我自己睇啊！哇屌！我即刻諗呢，我會覺得呢啲規範呢係合理就夠咯，唔好做多，唔好做少。係，即係我覺得其實你香港考個牌，我哋都冇甄別性啊。個甄別性得棍波、自動波同埋三輪車啫。你唔會咁戇鳩去考三輪車，除非你有特殊嘅需要啦。即係你即係真㗎。你知唔知三輪車係有得特登考嘅咩？傷殘有得特登考㗎，即係有得獨立考三輪車嘅咩？傷殘，你傷殘你點樣考？嗱，你就係唔好放隻手指喺度，我都冇隻手指㗎，係咪先？你明唔明個意思啊？即係可能我覺得三輪車係我哋嘅地獄列車已經即係係啦，即係佢個牌已經係釐定咗佢有嗰個需要，佢咪去考咯，係啊。佢考到嘅話，佢咪有資格咯，係啊。呢個資格性嚟嘅啫嘛。咁個資格唔係佢定嘅，其實我都覺得係。係咁唔緊要咯。我插翻個 notebook 電先。係你繼續講。咁我哋係咪下一 part 啦？我哋就講個技術嗰 part 啦，係嘛？揸車技術嗰 part。揸車技術或者係個車品同騎士精神都釐定唔到。釐定唔到，但係嗱技術，你啱啱講，我哋應唔應該嗱？我哋假設我哋揸棍波車，我哋啲手指應唔應該擺喺牛角上面先？睇下你揸咩車，真㗎。你試下講多啲先。嗱，講多啲先。如果技術嚟講，你覺得佢係？你覺得？我覺得當然睇情況啦。我覺得當然睇情況嘅。我講我啦。好，你講先，你講先。我會放個臂力喺，就算我揸綿羊，我會放個臂力同埋即係放個隻手指喺個臂力同埋記憶指度嘅。同埋尾臂啦，即係你綿羊嘅話，尾臂啦，左邊尾臂，右邊頭臂啦。而好多揸扒雞嘅人，我再講差少少啦，我就係 OK 指嘅，即係講呢個咪 OK 指啊？呢個咁樣啦，劍指啊，劍指。係啊，即係嗱咁樣放，大家明啊？即係咁樣放嘅，我會咁樣放嘅，我會。但係咧，我覺得咧最好嘅放嘅方法咧係用中指放嘅。係啊，呢個都幾技術，因為你見所有揸扒雞嘅 MX 勁嘅，或者會揸扒雞或者有好多技術、好多細微嘅操控嘅時候咧，佢例如嘉倫咯，中指即係佢會因為咧。佢可以用食指同埋呢個虎後位啊，箍住個扭油筒。佢喺一度有啲人係話你收逼就收逼啦，俾油就俾油啦。其實喺你細微嘅操控度咧，你其實係可以揼住逼去俾油，或者扣住嘅力士去俾油，或者
扣住 brake 之後得逼同皮油。 OK，係啊，呢個就係咩啊？好咁如果你理論上嚟嘅話，你覺得伸隻手指出嚟再扣 brake 快啊，定擺咗隻手指上嚟扣 brake 快啊？ OK，係係，好我明白一個行程問題啫嘛。係係啊，一個行程，呢個細微嘅，即係我哋而家講少少技術啦。咁你應唔應該放嘅話，就係喺你未完全操控到，或者係你未熟練嘅時候，可能你 P 牌或者你新牌嘅話，你未熟練嘅時候，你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啊，就係有門就有門。有門就有門，brake 就 brake，記只有但係咧係啊嗱，呢個就係個衝突位啦。香港學車咧，有啲師傅教咧，擺隻手指，咁你咪可以知道你俾咗幾多油咯。其實人嘅感官好多嘅，嗯，係啦。咁感官好多。不過呢個學車同埋實際出嚟，即係好似揸車嗰 part 啲人泊車，私家車泊車擺個公仔喺個車頭，又話咩？即係又話去到呢個位就啱啱好喺個車頭啦，幾多 cm 啦？即係有個呢個叫瞄點啊！即係喺一啲叫瞄點，即係總之俾個位你做，俾個位俾個定位你，俾個瞄點你有一個相對性嘅位置，係啊係啊，相對性啊，呢個瞄點係啊一個瞄點，而呢個唔會係。但係佢講緊嗱嗰個位就係、係譬如你講緊佢，因為啲人由綿羊轉咗做棍波車，佢哋話佢哋緊張嘅時候咧，就會習慣咗兩隻手一齊拿，就變咗本身喺綿羊嘅時候左手係尾 brake 嚟噶嘛，但係棍波車就變咗係極指，咁停車嘅時候就冇咗 engine brake。佢呢個就係佢嘅邏輯，覺得呢樣嘢係有問題。我覺得呢個人。我諗佢個揸電單車嘅牌齡可能5年內咯，係，我覺得係2年內3年內嗱，因為你我都唔可以嚟定一個人識唔識揸車啊。係，如果但係我認為識揸車嘅人就係佢俾咩車你跳上去就識揸。OK，係我想講下咧，因為我係揸咗好多年棍波，係跟住咧，我第一次揸嗰部綿羊咧，唔係我自己嘅，係人哋借俾我嘅。嗯咁我第一次揸綿羊，第一個讓線位，我當個尾 brake 咧係極指咁一嘢揦咗去，揦到鎖咗咯。嗯，係啊，係啊，係啊。咁你有冇第二次啊？冇，係啊，冇啊，冇錯，第二次人就係要練車同埋喺失敗之中得到訓練嘅啫嘛。咁但係嗱，如果正常我揸咧，就係真係有需要先擺落牛角嘅。嗯，因為我唔知可能我隻手咧轉咧，可能即係個人個角度唔一樣嘛。如果我隻手要掂住個 brake 咧，我扭唔晒。哦，呢個都好細微，因為每一個人個結構，你睇下我隻手腫出嚟噶嘛，即係我隻手係有啲事嘅。哦，呢個所以要睇每個人，同埋你呢個要收錢喎。我講個手腕點樣扭入？我知角度啊嘛，係啊，俾個角度係啊，又要收錢，係啊，啱啊，係啊，咁啊睇翻個人係啊，你個人嗱，其實你喺街上面玩就唔使咁咩嘅，你唔係玩啲咩？我覺得咧，佢好多嘢咧，佢簡化咗，即係佢有可能好多嘢會造成同一個結果嘅咧，佢就會執咗，即係放唔放隻手指喺個 brake 度係一個標準，或者係一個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導致佢緊張嘅時候揦呢個嘅結果。其實唔會㗎，你好似衛士咁樣 PX200咁樣，佢未必喺個腳掣度㗎嘛，係所以嚟㗎嘛，都係大概棍波嚟嘅，係啊，你好似 Triumph 咁樣英國車波棍同埋 brake 係以前係左右調轉㗎嘛，係啊。係啊，我覺得佢除咗上面嗰 part，下邊嗰 part 其實都係簡化咗成件事嘅，即係好似講到好合理，但係就唔必然咯，唔一括概全。係啦，冇錯，就咁咯。一括概全，同埋咩車品同騎士精神喺呢個詞彙，你都係即係唔存在咪唔存在咯。係啊，咁啊，你有幾可聽過台灣人把口講得出呢兩個 terms？ 我覺得最大個 terms 就係我未聽過台灣人講出伊雅松講識打呢4個字同埋因環轉，同埋因選性、因別性係啊！我都未見過呢個字。係啊，係咩？伊雅松講同因別性係呢個文章嘅重點。呢個 term 係 OK，呢兩個 term 係我覺得幾好，寫得幾好，係寫得幾好。OK 嘅。咁跟住，死啦，係咪冇乜嘢講噶啦？唔係，我哋啱啱 WhatsApp，唔係我哋啱啱 Instagram 咧，我哋今日收集咗兩個問題嘅，係即刻碌翻嗰兩個問題。我哋講，我哋仲有架車講喎，
仲有架車啊？我哋簡單講咯。我哋講嗰架車定係講咗？我講架車先，我講架車先。好啊講架車 OK，先好，咁我哋準備咗架歐洲嘅印度車，又嚟英國嘅印度車。sorry。OK，嗱，Norton 咧就出咗啲新 model 啦，係即係你有冇概念？以前 Norton 係 Norton 啊，其實我當然聽過呢個牌子啦，但係我未擁有過啦。同埋係 Norton 最有印象嘅就係以前嗰隻大包圍咯，即係復古大包圍咁樣嗰架咯，係啊，係咩？係啊，因為我最有印象咧，已經係佢圓燈車嗰啲，原來識街車嗰啲咯，係啊係啊，跟住就個油缸電動油缸，跟住又唔知點樣整條皮帶啊，係啊，即係好係閃靈好玩啲嗰啲叫咩啊？藝術品向係嘅，啊即係比較執着啲 detail 嘅車咯，係啊，當其時。咁但係咧，似乎咧 Norton 咧原來啊，以前好多人咩 GB 2508 Norton 㗎， GB250係級名啊嘛，好似係啊，級名係類似嗰啲車版 Norton，都係嗰啲格局嚟嘅。喂，Norton 個背景係點啊？ Norton 就係係英國公司啦，英國電單車廠啦。咁但係原來我都唔知佢賣咗俾印度，即係依家就賣咗俾印度。係咁然後印度就用佢自己嘅 Norton 出咗幾款車咯。係咁但係咧，我初頭以為咧，咁你印度攞咗，我初頭以為係啲啲直二計啊咁嘅車仔咯。咁但係原來咧佢有兩部 V4 嘅，係即係兩部 V4，一部跑車，一部街車，嗯係啦咁樣單擔嘅，嗯。係啊，都你就咁睇，你覺唔覺得佢印度啊？唔覺得咯，呢啲都係而家啲現代車款都係咁嘅車。其實大陸車都我覺得似大陸係車啊，大陸車都差唔多。係啊，我覺得有啲似大陸車，但係依家大陸車又好凌厲喎啲線條，即係又好似係啊係啊係啊，唔係好知。喂，我哋可以講下，其實每一間廠都有少少一個叫面譜啊，係面譜。係即係你卡畫嗰陣時都知㗎啦，即係可能卡畫係以前就咩左口語年砌代嗰啲啊。啊，係嗰啲肥滿啲嘅，係但係會有特別嘅入風口標誌係係扁啊、三角形啊，跟住長方形啊，跟住就而家係咩啊？依家我見佢喺啲飛我覺得領咧標誌性係三角形多啲，三角形入多風口線條係啊，呢啲入風口。高角度咯，跟住如果可能你但係 Norton 俾我就冇乜呢啲面譜咯。你 Honda 嗰啲就尖嘅係啊尖細長。我覺得有少少似都似啲高達咁樣，即係啲係啊，同埋特別啲用色啦，係啊，白紅啊，或者係佢白紅藍嗰啲個設計都係咁。而你可能 Suzuki 嗰啲就比較其實即係 Suzuki 嗰隻鑽石燈就其實變嚟變去有少少鷹眼仔咁樣嗰隻鑽石燈都幾嗰啲叫咩啊？signature 嘅係啊，但係 Norton 呢個 signature 我覺得就係我覺得係圓燈車喎，我覺得即係嗰啲 cafe racer 咧啱啱講。但係佢唔打 Norton 呢個字嘅話，即係冇嗰個 logo，你會唔會知道佢 Norton 啊？嗱，呢個就係呢個就係識別啊！等陣先，呢個就係個甄別性啦。我哋啱啱撲咗個窗，係啦，有機會你係嗰架車，即係你嗰架廠嘅車，你唔打 logo 上去，但係你一眼就望得出嗰架，即係好似杜卡迪嗰啲咁樣，你一眼都望得出啊！佢係一個意大利車，或者係你識少少嘅就依家係一個 Ducati， 但係我未見過嘅咁樣。OK，嗰個甄別性，我明白。係啊但係我有另外一個睇法嘅，即係係 Norton 啊，另外嗰個牌子叫咩？講住 Norton 先，係佢哋有呢啲車先噶嘛。跟住係後來可能啲人覺得喂呢啲車賣到喎，人哋 join 變咗佢哋會出啲差唔多樣嘅車，唔代表佢會變噶嘛。咁啊可能會唔會就係搞到你覺得望落去都睇唔出佢係 Norton 咧？會唔會係咁咧？我都睇唔出啊。係啊，係啊，其實但係會唔會一睇睇唔出因為 Norton 其他人抄佢？冇話抄啦，即係其他人都出啲類似嘅唔會啊！車你圓燈款嘅話大把啦。你話有歷史啲係咪嗰個咩 Royal Royal Enfield 係嘛？英國英國牌子車係咯，哦嗰啲都係啊，嗰啲都係。 ，Royal Enfield 依家係出到咩樣啊？佢以前都係嗰啲，但係因為都係圓燈 Norton 啲油缸咧係零零舍舍，唔知點樣起咗角咁樣起咗角㗎嘛，係啊，所以咪話嗱，我哋就睇下佢個油缸有冇嗰個甄別性喺度啦。
因為我都係第一次睇。佢冇㗎呢款，咪咯，即係佢而家即係而家好現代㗎啦。係啊，呢啲嗱，但係咧，我想講啦，當啦睇車咧睇唔出佢係印度咧，但係啱啱咧我一路喺度播緊呢段廣告咧，就好撚印度嘅，即係佢跟住有直升機唔係出嚟係嘛？冇直升機，但係嗱，你譬如你呢個線條啱啱講緊炒埋佢，你發現咧嗰條線條同個畫面咧係好似兩層嘢咁，我知，即係佢冇我明融入白，我到一件事明白。即係你睇下呢啲，即係佢有嗱幾條友並排咪好印度咯，佢有 VFX，但係你個 VFX 明顯到咧上下好似啲咁咯，跟住就係幾條友平排一齊行，咁咪就係好嗰個印度嘅感覺。呢啲啊，呢啲唱歌係嘛？得嗰啲啊，係啊，即係咁咯，即係唔係話咩，即係純粹咁啫。大家睇下係咪？但係英國牌子嚟嘅。咁你俾哇，英國係咪啊？印度東印度洋公司，東印度洋公司以前係英國，係啊，英國東印度洋公司，都係嗰個殖民地犀利咯，係咯咁咯。有冇好睇啊？好啦，仲有冇好睇啊？冇啦，佢我睇同埋下啲車佢咯嗱，我哋啦一部街車，一部跑車，跟住一部力奇車。係咁係咪即係代表力奇車係依家電單車嘅市場咧，係應該佔一個一席地位啊？即係一席位，應該咁講。力奇車啊！因為其實而家因為咧係嗱，我覺得香港你好難睇到個世界佢哋用緊啲咩車，因為唔同嘅市場。因為嗱，你好似美國啊、英國啊，或者可能大陸啊之類咁樣嘅，喂，佢個地方面積唔同你，同埋佢行駛距離唔同你啊嘛。你香港你揸咩車？香港都唔應該揸法拉利啦。點解啲人要揸法拉利啊？係咪先？型咯，係啊，英雄主義咯。但係而家你普遍嘅話，你揸私家車嘅 SUV 咯，都係啊，普遍係 SUV。你話力奇車可能喺外國會興啲咯，香港我覺得唔興。係真，即係好似啱啱講 Royal 街車又不嬲都可以㗎啦，街車跑車係咪實先？用啲啊嘛。係啊，街車跑車冇咁大部咯。係啊，跟住Royal Enfield 咧都係嘅，佢有一部咧喺外國賣得好勁嘅咧，就係叫喜馬拉雅人啊。佢有部450，一部350，一部單缸，一部雙缸嘅。係外國賣得好勁嘅，但係香港代理係冇翻呢部車嘅咯。係即係佢有翻其他款，即係翻下啲圓燈款啊、直二啊、單缸啊，單缸唔知有冇唔記得咗咯。即係總之係0044冇嗰款嘅咯。咁咯。哦，但係香港乜車都有嘅，講真，好散嘅，係啊。但係你話 Norton 你唔係自己特登揾翻嚟，都應該香港少見啊。你如果想有香港冇代理，係啊嗱，如果你想有甄別性嘅話咧，你就可以選擇下試下買架 Norton 車。唔係個個買到。係啊，唔係個個買到啊，特權嚟㗎，特權嚟㗎，係啊，考牌先得㗎。特權呢個特權俾錢買㗎啫，俾錢買到得㗎，係啊，自己攞車翻嚟又要海關報稅，咁咯。唔係好煩嘅，唔煩啊。我整過一次，係我哋嘅煩惱嘅，我俾人搞，係啊，整過一次，跟住就去到邊啊？我哋去到邊？啲性係咪能得唔得？講？可以啊。定我哋有冇其他嘢？你我對呢個 Norton 冇乜 feel 啊？冇乜 feel。係啊，我都係咁啱睇到嘅，因為咧好似好靜啊。因為通常係應該係咧嗱，電單車應該係每年嘅10月度咧就會新車就係嗰一下爆晒出嚟，咁你就準備下年買啊嘛。咁應該嗱，依家7月尾8月應該係靜啲係正常嘅。佢可能咧就算有車想出啊，都等多2-3個月先一次過出，就下年先買咯。但係我覺得都電單車出都冇乜新鮮性啦，而家都即係你唔會出，冇乜可以選擇。嗱，我覺得咧呢幾年咧真係新鮮嘅咧，就係間間廠都出力奇車咯。而啲力奇車係唔係即係真係你 feel 到佢係擺個心出嚟做，即係譬如好似你MT-07 engine，佢而家咪出咗部 Tenere 700嘅，佢個尾膽係重新設計過噶嘛，即係個車架係重新設計過嘅。跟住就Aprilia 又有出啦，跟住 Kawasaki 又有出啦。呢啲係用翻同一個 engine，但係你好多嘢都要重新再做至研究同埋開條新。KTM 好似係咩啊？890啊？KTM 890。佢就 ADV 不嬲都做嘅，就好難講嘅。佢就好難講嘅，因為佢不嬲都係街車 D1290 ADV 係啦，咁樣就係咯。佢哋係但係香港都好少人揸。890我見過啊，890嘅890仲要佢 KTM 要出埋 Husqvarna 喎。
係阿三亞仲有架900圓燈嘅咯，係啊，嗰嗰部都幾係咪叫901咧？係好似901， 901係啊901，跟住唔識讀啦個名，係咩 recipient 讀德文啊而家。係啊，係咪德文嚟嘅？係咯，誒唔知瑞典人我唔知喎，係咯，奧地利德文嚟嘅。係咯，係咯。咁跟住好啊。咁我哋去下一個 topic 啦。哦，我哋佢有人提問啊。係，我哋啱啱出咗個 story 就話有冇啲咩想我哋傾啊咁樣，跟住咧就有一位觀眾咧就問我哋點睇香港二碌嘅市場同玩車嘅風氣。哦，依個我哋講唔講啊？邊個？依個我呢個陣間先講咯。好啊好啊好啊係啊，呢個陣間先講。好我哋講多啲電單車，我覺得今次可能少咗啲電單車元素咁樣，唔知點解覺得係講咗電單車先咯。係二碌圈市場，佢市場應該係商品市場，即係賣啲衫褲鞋襪啊、賣車啊，定係二手車買賣嘅市場啊？應該佢問嘅問題係佢想創業做生意定係點樣玩車嘅風氣啊？即係可能我哋呢個位，即係譬如我哋係從業員嘅，我哋睇下想點覺得依家個行情。你覺得咧？呢？你覺得呢？我哋講從業。香港二碌市場啦，我之前有講過啦，因為其實我自己出嚟做嘅時候呢，我感覺到二碌市場係冇幾年前咁興旺噶嘛。咁所以我根本都唔會知道，因為賺錢嗰陣時我都係賺份人工噶嘛，即係我唔會好大感受啊，我都係打工啫。咁然後自己出嚟做，咁咪打份工咯，又係。即係好似香港繁華夜總會年代金碧輝煌，我都未出世，即係我都未，我都。跟住你同我講以前，我仲飲緊奶係咪先？魚翅撈飯係咩嚟㗎？魚翅撈飯，我叫環保團體拉出嚟啊！屌，喺度食味啫嘛，你食魚翅係啊，即係咁樣你可能講多啲咯。係啊，即係嗰個我都講唔到啲咩啊！個市場會自己轉變㗎嘛，係啊，即係你二碌市場，我覺得。我相信佢問得佢都唔係從業員啦，係嘛？有冇從業員睇我哋啲嘢？佢係從業員嚟嘅。佢係從業員嚟㗎。係啊係啊。真㗎？係啊係。講唔講邊間啊？你而家講俾我聽。你打俾我。係咯。我等阿 K 打咗俾我睇下佢係邊個嚟先。唔好意思啊。你講住先啦，你講。我講住先。唔係啊，你要講俾我聽，我真係睇下點講啊嘛。可以 recommend。真㗎，係二碌市場，哇！呢個真係可以，我哋講下咯，即係我哋當 share 咯，即係我哋都促進呢個其實溝通啊嘛。我二碌市場即係嗰個真係從業員嚟嘅，我覺得二碌市場咧，所以我啱啱就係問你你覺得可能買啲衫褲鞋襪啊？即係我想，唔係而家即係我簡單啲嚟講，我認為咧，我唔係讀呢啲市場學嗰啲人嚟嘅。但係你喺香港二碌市場，即係電單車市場，得兩樣嘢嘅啫，一係買賣，一係商品啦買賣啦，一係就服務嘅啫。係。咁我哋係服務多啲噶嘛。係啊。咁佢嗰個咧就係買賣多啲嘅。係啊，買賣多啲嘅，即係買賣商品嘅。買賣商品，我覺得，嗰條兩樣都有做喎。我兩樣都有做，係啊，都有做啲嘅，但係我服務多啲嘅，係啊，服務又多又好添啦，服務係啊，即係好謙虛嚟，因為大家嘅服務都咁好，ISO 認證添啊，呢社會咩？我冇講翻呢啲咁呢啲佢係買賣多嘅呢個，其實我覺得香港買賣都死㗎啦，係啊，原調係啊，國際普及化啊嘛，因為啲你買賣你一係就而家買賣佢哋會通常搭一個 service 俾人，會感到佢多咗。即係你食飯都要做下舞啊，係啦，靚仔，揾下嘢，係啊，靚仔，show 下肉，靚仔豬腳飯啊，慢慢食喎。小心近親喎，係啊，即係類似咁樣啦，係啊，即係你要更多嘅，而家好興講啲情緒價值啦。其實有陣時都係俾啲情緒價值，或者你做啲 social media 做得好啲啊，或者可能我哋喺度即係講下啲嘢，人哋個對你個人物嘅識別度高啲啊，咁佢會信任你多啲啊，咁你提供嘅情緒價值又高啲啊，就包埋落件產品就可能易賣啲咯。但係你用一個我以前有一句叫the price cannot win the market，
你嘅價錢係唔可以令到你贏得個市場嘅。係就算幾咩都，而香港呢就係陷入呢個內卷，又要用翻啲大陸 term 咯，係內卷，即係你鬥平嘅話呢，我覺得係死緊噶，做死自己嘅一定係啊，所以我覺得 service 係未來嘅王道。OK，係啊，個市場嘅走向咯。咁嗱，我呢就即係我當然係睇咗淨係呢個市場嘅一橛啦。係啊，因為我淨係知道我班顧客，即係我 serve 嗰班人嘅嘛。咁我會覺得電單車呢會變咗，其實啲人呢會當係玩具嘅。我覺得早幾年娛樂，即係可能一嚿大模型咁樣咯，或者佢未必。總之我落即係新車落地換胎裝車 cam 緊㗎啦。依家啲行家都話連車 cam 都難買咗嘅。係即係咁，我就會變咗覺得係個市場係有少少轉咗去相對比較實用嘅情況咯。即係譬如真係有嘢唔得先要整，就唔會話好似即係會轉咗。簡單嚟講就係我覺得係會轉咗，我改裝可能少咗，會轉咗個維修同埋保養咯。即係一啲必要性嘅嘢多咗，同埋當然你個必要性嗰個其實係，就算我哋所講，我哋唔係可能我係賣我自己啦，賣我嘅服務咯，係啊，即係服務嗰邊，服務你因為享受咗嘛，定你買賣嘅時候有機會係，哇佢平你200蚊，哇平你20蚊，我梗係去嗰度買啦，即係你 price.com 都係咁樣整死人嘅啫嘛，其實，即係係啊，你即係嗰個就係內卷咯，即係你冇可能喺香港自己都冇新產業。係啊，即係都買賣，我覺得只會越嚟越差。OK，係啊。咁市場呢 part 講完咯。講完。咁啊玩車嘅咯喎。講玩車嘅咯。講完啦，講完未啊？玩車個 part 唔係咁。市場唔使總結啦，未來導向就係我覺得係服務至上。係啱合理。服務至上。都係留意翻啲實用性啲嘅嘢咯。係啊。咁你講覺得玩車風氣又覺得點啊？玩車，其實我哋都講咗好多次。係講好多次啊！呢個即係我哋玩車風氣就係我依家我呢幾日咧有個諗法就係唔認真咯，啲人玩得。即係當然你玩一樣嘢唔需要認真啦，但係認真地玩有佢認真地玩嘅樂趣咯。係啦，冇錯啦。即係我講白啲就係咪就係出車拍片咯。係啦，都係嗰啲啦，出車影相咯。跟住你係。就係停留咗喺個視覺衝擊咯。其實你睇完啲片，你唔知做咩㗎。或者佢個你當然你講過一點啦，就係大家 share 嗰個感覺係差唔多嘛。即係有嗰種陪伴嘅感覺。但係呢種陪伴嘅感覺對於我嚟講啦，冇話對於其他人。對於我嚟講，我冇乜價值咯。我會寧願去做啲我覺得有價值嘅嘢。咁好似我依家我都拍咗段 YouTube 片啦，係啦，其實冇啊，就係想我話唔認真嘅啫，就係話如果你其實認真啲去了解電單車個背景呢，你可能你個睇法會唔一樣咯。即係你同埋，我覺得啲人唔尊重車呢樣嘢。我覺得當然你唔係話要好似唔通要裝香啊，要跪拜架車，唔係嗰個 level，而係你有冇認真？即係好似啱啱講啦，依家啲車可以咁容易揸，係因為乜。唔使啦，其實你講話你認真去話，你有啲人係唔洗車噶嘛？係啊。如果你中意架車，你會成日洗佢，會撚佢咯。係啊，我覺得嗰啲都中意，無論你技術高低又好，我覺得你中意你撚佢咯，你改下嘢啊，或者可能真係撚佢咯。係啊，啲人唔撚噶。佢係買架咁，如果我覺得唔撚嗰啲咧，就應該唔係玩車，即係純粹用車咯。唔撚嘅係用車咯，係啊。咁你如果講玩車嘅話，你要撚架車啊嘛。我覺得你玩車就撚架車，撚下啲外觀啊，撚下自己嘅技術啊，撚下嗰啲你都冇放，超似條女咁樣啫嘛。你都冇放時間喺條女度，係啊。你講嘢有幾中意啫？係啊，你講你唔放錢唔放時間落去條唔係 sorry。個電單車度，你有幾人中意啫？同埋我覺得呢個咧係同香港人即係嗰個生活速度係相輔相成嘅。即係你好多嘢你會計咗個效率啊嘛，唔係話唔計效率。計性價比，計抵唔抵買架車翻嚟我會蝕幾多，買翻出去。跟住係啦，喂，整譬如可能超過呢個價錢，屌算啦，我是但買位咗佢啦咁樣，咁咪咯，係啊，咪冇愛咯。
係啦，係啊咁咯。呢個我就係就係覺得用車同埋香玩。港如果你話玩車嘅風氣就香港都冇人玩車嘅，其實都係。係啊。但我覺得而家可能有個玩車風氣就係打卡啊嘛，即係或者係影係啊相打卡係啊同埋拍片啊嘛嗯，係啊，咁都可以玩嘅，咁佢都有投放時間落去啱玩撚架車噶嘛，佢都要有架車俾佢撚去影相，同埋撚去俾啲，sorry，係係去撚下架車咯， OK 係啊，攞車揸多啲咪得咯，玩車就係咁噶啦。咁啊係嘅。你玩乜其實講到鳩都得最尾都係，係唉屌邊度我哋點睇啊？部車又唔係，即係你玩得你有載，好似係啊，玩到咁得就咁多咯。咁我哋係啊，你係咯，我係多鳩餘啊，講呢啲係啊，玩車風氣我咁屌人啊，戇鳩係唔係風唔係即係咁講啫，即係咁講。玩車嘅風氣，玩車嘅風氣，你想點玩啊？有趣嘅咪一齊玩咯，係啊。佢而家興乜嘢？你覺得跟潮流咪一齊玩咯？ OK，係啊。你覺得有咩玩車風氣啊？我覺得有啲問，因為我又覺得我比較獨特啲。我依家咧開始咧，即係點講咧？關於電單車嘅嘢啊，關於啲即係可能哦，有啲人玩車係玩整車㗎，玩整車係即係玩 DIY，即係自己喺度撚啊，就係撚咯，喺度撚啊，撚個尾燈啊，喺度撚成日㗎可以，或者黐個貼紙啊，又撚半日啊，黐個即係你明唔明嗰啲啊我明？係啊係啊，乜都整一餐係乜都整一餐，跟住撚半日咁樣。其實佢唔係冇錢俾人整㗎，或者係佢唔係冇時間俾人整㗎。佢用錢用時間自己整就係玩咯，係啊，去玩車，呢個都係一個風氣嚟㗎。係啊你有冇睇到段片？有人玩個 PK 卡玩到個引擎不過好正常㗎。係呢個預咗㗎啦，你都見唔少啦，我都見唔少啦，係咁㗎啦，係啊，係啊，係咁㗎啦，即係你喂咁你學得呢個教訓，你夠膽用？我唔知你架車幾錢啦，可能幾萬蚊啦，你攞咗幾萬蚊隨時玩到一鋪清零㗎嘛，慘過。但係佢嗰下有冇意識到佢係玩車先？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雖然唔關我哋事啊，你究竟佢覺得我淨係想裝呢嚿嘢啫，定係唉屌應該點樣表達咧？我覺得係玩車嘅風氣嚟㗎。而 OK 家佢啲人中意 DIY 或者係你可以玩㗎，係啊，你攞自己架車嚟哇玩啫嘛，講 DIY 咧，有冇睇到段 reels？其實我準備咗喎。係咪？係啊你佢咧就係唉屌，我唔開聲俾大家啦，我唔開聲俾大家。係呢度，佢咧就係講緊啊，我知啊。你有睇過啊？啊，唔係，我有睇過，跟住話唔知上堂做乜鳩啊嘛，即係俾咗錢，係啊，跟住就係即係個教嗰個就係當隻雞啦，又唔俾佢哋，即係落雨又唔俾佢哋入室內啦，即係佢咁講啦。跟住啲袋咧就話擺袋喺嗰張。其實呢個我都有嘅。其實咧，我直接講真話啦，呢3-4-5年前，你話你會睇到好多 reels，即係無論電單車又好，教人做乜嘢，教人做乜嘢，你咪睇到好多呢啲嘢嘅。係，其實佢只係一個口號嚟嘅啫，係啊。係你繼續講。即係好似啲保險佬咁樣，我點樣去教你扭轉你嘅人生啊？或者可能啲人生教練啊，我哋叫係啊，佢教你乜嘢嘅乜嘢。其實你其實上堂先係佢揾錢嘅地方，係啱，唔係佢哇！佢真係開心 share 教你做嗰啲嘢，佢係教你點樣去體驗佢嘅生活，或者係教佢話教你啦。其實可能係水你咁樣咯。係啊，好多呢啲嘅，近幾年都好多。好多啊。係啊，好多嘅。係啊。其實你有冇諗過開啊？開嚟啊，撚其下啲人。實真係可以開喎。可以開啊，撚下啲人嘅，其實都。我唔會諗咯，認真教咯，咩叫認真討論咯，唔係認真討論。論。我覺得開研討會好過啊。係啊，唔係我之前有諗過，佢都冇人夠膽啫嘛。你有啲人咪成日話即係可能有啲 DIY 嘅話，即係可能啲鋪頭整得唔好，或者啲行家或者可能話佢整得唔好噶嘛。我喺 Fax 度提出一個咩㗎？揾個中立嘅人整個斷刀大會咁咯，即係外國嗰啲啊。我知，即係你有你整，佢有佢整。冇錯，大家都係整揾一個難題出嚟，大家整 OK 係啊，贏咗嗰個咪贏咗咯，或者係邊個整得好，即係啲觀眾一目了然，即係當一個娛樂咁樣玩，係咪先？即係你要玩到咁樣，你咪當一個真人 show，咪當一個娛樂咁樣玩咯。即係咁樣，你夠薑，你咪出嚟咯。即係可能你 design 好好嘅，我哋咪即場俾個嘢你 design 咯。或者可能有人話係我 design 啲乜嘢好好㗎，我啲美感好強㗎，咪即場我哋觀眾投票上嚟玩，即刻 design 一個
車型車殼出嚟，係一個屬於你嘅咁樣，咁大家可以有一個對抗性同埋一個觀賞性。而家就係要咁樣啫嘛。係啊，個玩車風氣就係要咁樣啫嘛。咁我哋講翻呢個，其實佢都係俾你喺度鬥下啲石屎啊、批下檔啊。佢就係冇咗情緒價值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人哋擺個袋喺嗰張凳度，又話張凳啊，唔係佢初頭坐嗰張凳。就阿 Sir，我覺得佢話嗰個即係嗱，我自己旁測啦，即係其實我都冇了解過佢旁測啦，即係個阿 Sir 教佢個阿 Sir 好似當咗而家呢個 Gen 嘅世代，好似以前啲學徒咁咯。因為我細個學徒都係咁樣，係啊。但係呢個係興趣班同你係啊，真㗎。所以佢而家學嘢就當咗係嗱，其實有3個階段，可以講少少題外話。講以前學徒嘅話，其實我以前好細個，我去過跑馬地做車房學徒嘅，但係我之後入行都唔係入整機械，我跑馬地，所以換波子有教嘛，換波子啊，咩嗰陣時嗰啲 Ferrari 啊 ，Make Love 啊 ，Benz Make Love 咩啊300 ML 300，嗰啲鐵底殼咧，隨時你積得唔好咧，成個底兜啊，鐵底兜砸鳩死你嘅，真㗎。嗰時啲波子係波子未計啊嘛，跟住啲分火蓋咧，哇亂閪晒落，擦撚嘢我都唔撚知乜撚嘢，好好笑嗰陣時，即係你話嗰陣時學徒，嗰個學徒係有3000蚊糧。其實學徒係等於一個普通人啫，即係最早期啊！我講3000蚊，可能你個老細又俾佢咁樣撚嘅，但係咩啊？一齊撚啊嘛！一齊撚，你冇去，即係你都係，喂，講真，你學徒嗱，講真，你學徒，你做呢啲係咩啊？呢啲3行啦，地盤咁樣啦，你做學徒一定係叫你搬料。係啱啱合理啊！你做學徒一定係叫你觀察打燈同埋遞架撐嘅先啊嘛，你要了解咗件工具點樣，即係呢個程序點樣運作啊嘛。跟住，但係而家你去學一件事，你要俾翻錢嗰個教你嗰個人去俾你，但係你 fulfill 佢俾啲咩你，就係佢俾唔到情緒價值嘅咩，你就可能有落差咯。或者你學唔到嘢就有落差。因為佢呢個 pose 搞嗰個人標榜係適合情侶一齊嚟玩㗎。哦，即係好似鬥下啲戒指啊、袋仔啊、啲皮包啊咁樣，出個陶瓷人鬼情未了咁樣嘛，翻嚟鐵塔反轉再反轉啦。係啊，佢話適合咩㗎？佢之前都有話有車又要講係嘛，都有人教人整車㗎嘛。有冇教整車啊？教整車有教整車，好多人都教整車㗎啦。係咩？係啊，所以我咪話頭先個目的性同埋觀賞性指向嘅話，就係唔好玩呢啲嘢啦。你叫一班 couple 嚟，或者一班觀眾嚟睇你哋兩個師傅喺度撚，邊撚個撚到成功同埋美麗嘅話，或者有觀賞性嘅話，嗰個咪喂屌！即刻有情緒價值，即係你當睇場 show 啫嘛，係啊，咁樣仲好。你而家叫佢去，又要佢日曬雨淋，又要佢搬料，佢肯定屌你啦，係咪先？拍片屌你啦。翻咗去咗半日之後走咗咯。正常啊，你俾錢仲要買難受啊，係咪先？同埋淋雨啊，去嗰個位。咁咪係咯，即係你俾錢買難受啊嘛，咪走咯。但我冇話佢唔 work 啊，可能個師傅我有料㗎，係咪先？係。咁我都咩啊？批灰啊嘛，係嘛？轉下嘢咁樣咯，轉下嘢批灰啊，係啊，你可以話佢收我幾錢，我半價我教你，可以，要揾埲牆 ，OK，係啊，有情緒價值，係啊，但係唔好嚟1日啊，嚟3個鐘得啦，OK，係啊，可以，呢個你想講咩㗎？冇，咁就係啱啱學嘢咯，講起咩嘅咧？啱啱係咯，我哋啱啱講情緒價值定乜鬼啊？定學嘢啊？我唔記得咗啦，唔記得啦。是但咯，咁咯，咁跟住我哋講埋 last 啊，好嘛？好啊，係咪完啦？好啊。咁啊 last 咧就另外一位觀眾就係問點解香港人去旅行揸車咁容易出事？咁咧我首先咧我就睇咗呢個題目，我想揾呢個題目係即係佢呢個講法係有幾真啊？即係我想搞清楚呢件事先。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好似話。我哋睇到有香港人喺日本炒車咁計啦，係因為我哋有人寫個新聞啊嘛。咁但係你可能間唔中見到有人炒車，間唔中見到炒車，咪覺得係成日都炒車咯。即係我想搞清楚係咪真係成日都炒車先。咁我就揾咗啲資料啦，
係啦，呢個 OK 嗱，佢呢個咧就係呢個 Facebook 個 page 個 owner 咧，係咁佢就係喺日本，好似係沖繩嗰度做租車嘅。嗯咁佢嘅客戶咧係有日本人，咁但係咧睇佢個數值咧就佢忽略咗日本人個 part。咁如果唔計日本人咧，台灣係最多啦，之後亦係香港啦，嗯，跟住就係澳門、新加坡其他地方，即係可能計韓國啊嗰啲地方。呢個係呢個係佢個佢本地個租車嘅國籍嘅百分比，係啦，冇錯啦，唔係出事百分比，唔係出事，下邊嗰個出事係百分比啦。係咁我哋呢度台灣係超過一半啦，52%，香港就係38%，嗯係咯40%。咁下邊嗰 part 咧就係意外分佈比率。咁我喺度撈咗一陣嘢，因為佢呢個意外分佈比率咧，佢加埋咧係20%，係嘛？邊個？唔係喎，即係總之應該係呢一紮人入邊咧，就有下邊呢個數嘅 percentage 係炒咗車出咗意外。咁香港人咧係佔個大數38.8% 之下咧，佢有10% 嘅意外率，而台灣咧係得一半。呢個要計一計數喎，寫得係啊，係啊，咁就反正就係明明人哋就係多你10% 嘅租車率，但係人哋嘅意外就係少你一半咯。哦，咁所以即係好明顯睇到分別啦，即係咁所以推論咧，應該香港人去旅行揸車咧，個出事率係應該真係容易啲出事嘅。嗯，你覺得合唔合理啊？呢個唔合理合理嘅，係真嘅。嚇，呢個係真噶嘛？OK，係啊，呢個係真噶嘛，合理。係你問我合唔合理，即係我覺得合理。如果睇呢個數啦，咁我哋啱唔係合唔合理嘅話，就係佢出事率特別高咯。係係啊，佢個合理嘅地方就係佢出事率特別。我相信咁即係，如果呢個數據係真，基於呢個事實啦，咁個客觀事實咪香港出事係出係啊，其實唔係淨係佢一個講嘅，但係另外一個咧係新聞嚟嘅，佢嗰個又好難睇，我冇撳到出嚟。係，但係嗰間咧，另外嗰間咧，佢就係租多俾韓國人嘅。即係佢大約係呢個分佈㗎啦，都係，但係嗰50幾個%係韓國人，跟住其他係即係38，你當係都係香港人，將個台灣代咗做韓國啦，但係佢就係佢就係冇講到意外百分比，但係佢就係話香港人炒車係明顯多過韓國人嘅，南韓人咁樣。咁又嗱，咁我哋依家即係承認咗呢個題目係堅堅地啦，即係可以繼續落去啦。可以繼續落去。咁點解咧？點解會咁咧？你自己覺得咧？嗱，即係我照推斷啊。咁你日本人同埋日本人同香港人，如果揸車嘅手法係最相同㗎啦。其實因為佢哋都係右軚車，私家車。而台灣人點解揸左軚車個出事率都會低於？因為你個軚嘅方向，我用4個轆嚟計啊，係咪2個轆定4個轆嚟㗎？4個轆，4個轆，我哋講4個轆啊。因為嗱，點解咁講咧？因為好多新聞，我哋好似上個月咧，咪有撞死咗人啊嘛，即係喺日本炒個車香港，跟住唔知一個死咗，跟住有幾個受傷咁樣。咁跟住又話有個女仔一日撞咗3次車，跟住又鏟咗架車落山啊嘛，即係咁我哋會睇到呢啲新聞咯，就係啦咁。即係枕住都會見到呢啲嘢咯。係啊。2個轆嘅話都有租車㗎嘛？2個轆好少，都有嘅，都出事率都可能高啲。唔知喎。嗱，咁我哋講翻講私家車先啦，佢係問私家車嘅，係啊。咁嗱，如果即係佢話香港人去旅行揸車，咁其實佢係我唔知佢講4個轆定2個轆啊？呢個當佢4個轆先啦，因為4個轆，因為我哋概括少少，用4個轆嚟帶出香港人嘅駕駛觀念，或者係咪真係操作唔同先？2個轆就冇操作嘅分別啦，都係嗰啲車啫，都係日本車啊嗰啲啫。咁你4個轆嘅話，可能係右軚車，咁我哋同日本人一樣啦。台灣就左軚車啦。咁點解佢就行嗰條偏線啊？即係個偏線唔同，或者可能睇嘅路段啊，或者可能入彎嗰啲線路有啲唔同，因為左軚真係要右軚，你會偏右少少噶嘛，個人坐得。咁我覺得台灣人點解仲即係嗰個已經唔熟練啦，即係嗰個軚向已經唔熟練，都會出事率低過你。咁你首先承認咗香港人可能對於部車嘅理解同操作可能真係爭啲，係啊，跟住再睇下佢個路牌或者出事，通常都係轉彎或者係，我見呢對上一次出人命嗰次呢，應該係兜頭撞。
即係我覺得即係偏咗線嘅應該係。偏咗線啊，係嘛？我冇睇清楚，但係我見到張相係對頭。咁其實係一嚟技術，二嚟心態啦。係係啊，我覺得以我自己我個人認為，我覺得香港人去第二度旅行個心態就係放飛自我咯，同埋唔好執輸咯。係啊，唔執輸就或者佢中意炫耀佢自己，可能我喺嗰個咩秋名山路踩到120幾，掟個彎漂移啊咁樣，即係朝聖啊，或者可能以嗰個目的，其實佢唔係攞嚟代步嘅，可能就係即係唔係攞嚟方便自己，可能真係攞嚟玩嘅。租車當攞嚟玩咯，係啊，玩完跟住，哎呀，我又唔入油俾翻人啊，或者可能玩到溶溶爛爛啊。之前都聽唔少啲新聞嘅喎，係啊，即係玩到溶溶爛，即係我諗呢個係純粹修養問題啩。但係香港人個比率特別高，我唔知佢講嘅，係啊，即係嗰個表格講嘅，係啊。咁出事率多，我覺得都係心態多。但係你覺得香港人燥底係唔係會導致呢樣嘢咧？即係你會唔會覺得香港人燥？即係我哋就算平時喺香港，你屌依家你冇喺第二個地方揸車？我有喺台灣揸過，喺日本揸過咯。係咯。咁我分享其實你日本人其實都好禮讓，即係其實日本人係好守規矩嘅。日本人個心態就係佢有禮無恥啫嘛。即係個歷史嗰個民族嗰個嘢啊！我咁樣講，佢唔影響人，係唔想影響人，係啊，佢有禮貌，係啊有禮貌，唔想影響人，心底可能罵緊你嘅，即係或者可能之類咁嘅嘢啦。但係結果論就係唔影響人咯，係啊，唔影響人咯。跟住就大陸就唔禮讓係成為佢哋嘅地下規律咯。可能就係大陸嘅話，台灣嘅話都係機車先行，即係或者可能。即係行到就行，同埋佢嗰啲大媽都幾多噶嘛，即係啲都素質都，我以我印象都可能低啲啲嘅，但係估唔到。你講緊相比邊度啊？相比香港啊，直情我覺得台灣揸車嘅素質都比香港低啲啲，但係呢個數據顯示原來我哋仲低啊，即係嗰個心態。唔係嗱，因為佢依家講緊喺日本啊嘛，即係你嗱，我哋當啦。日本人，我講緊人種啊，其實我諗唔係啊，即係我講緊台灣人出到國啊，係同香港人出到國個難度啊嘛。哇！嗰個呢個係好重要，你提出一個好重要嘅門檻啊，係啊，好重要嘅門檻。原來我哋出國嘅人嘅心理素質或者可能嗰個技術素質，即係概括 overall 嚟講，原來真係可能出事率會比較高，即係可能要反省咯。係啊，係我覺得。即係我覺得點解會有呢個分別，就係可能台灣出得國嘅都係比較冇咁容易啦。個門檻係個門檻，即係話都使一筆好都咁嘅錢喎。但係你香港就係屌，我唔理㗎啦，我儲錢。可能有大陸人添，係啊，唔係香港人就話大陸人咧應該計咗喺5.88%，即係呢個8.3% 嗰度。哦，咦？如果你8.3%？佢哋炒得仲金喎，係嘛？係啊，大陸人係嘛？唔係佢冇寫大陸嘅，澳門、新加坡等其他地區咯。哦，因為佢8.3%，但係佢呢度佔咗成個表嘅1/4。哇！係啊！哇！即係我哋嗰啲1/10，大概炒車就香港咧？香港係40%，40% 即係幾多分？幾多啊？咩啊？3/5啊？3/5，即係香港就係38%大數嘛，2/5，我數好差，2/5啊嘛，係啊，係2/5嘅香港人就一半嘅炒車咯，哇，佔咗一半嘅炒車啊，2/5再乘以係咪嗰個大數嘅50%咯？我要攞紙出嚟㗎，即係如果計比例咧，我要攞紙先計到，太渣啦，唔會咁咯，係啊。我覺得燥係堅嘅，你覺得係真嘅？香港人你香港都成日都炒車啦，即係你屌一日到黑都炒車喎！依家真係瘋狂炒車嘅喎。咁啲保險貴嘅時候，咁佢個門檻高咗嘅時候，就會篩選到啲不適宜揸車嘅人㗎啦。但係我哋去到嗰個位要幾耐先？依家？去咩位啊？即係去到真係唔適合揸車嘅人都冇得再揸車啦。一直都會持續落去㗎嘛。有會。我係比較。又會釘。呢個就係講啱啱佢嗰個車品嗰樣嘢咯。係。我係比較悲觀嘅，因為
你覺得車品都唔係好等於佢炒車率㗎？其實你禮讓嗱，好多時候炒車係咩啊？心急啊，心急係啊，超速唔禮讓嘅碰撞咯，意外係啦意外就係多兩個意外先可以。我會覺得係呢啲因素咯。咁但係哇，香港我覺得炒車炒得好過分喎，但係真心。香港炒車係啊，不理別人死活咯。係啊，咁咯，所以我覺得去到外國，燥又好咩都好啦，即係嗰個因素令到會咁多意外。同埋我問咗 AI 嘅，第二個因素即係 AI 覺得嘅因素啦，睇下你覺得合唔合理啦？就係因為我哋去自駕遊，有啲人去自駕遊啦，其實可能香港冇車噶嘛，即係佢哋係 holiday driver，所以就係會其實真係唔熟咯架車。你覺得呢個有冇機會呢？有機會，因為嗱，我自己講我例子啦，其實我都真係喺日本自駕遊，第一次自駕遊嘅時候呢，係香港係揸過2-3次車嘅啫，即係考完個牌，之後就去咗自駕遊。咁當然係有啲淆底啦，嗰陣時係戇鳩到呢 handbrake 未鬆晒我都試過。係啊，我都試過。跟住我就一路行。你唔熟架車啊嘛 ，handbrake 唔鬆晒啊嘛。係啊，一路識睇標板㗎嘛。仲有個紅色燈。係啊，你個感嘆號㗎嘛，有個標板㗎嘛。跟住但係好快咧就發現咗係個 handbrake 未鬆到，即係爭啲咯。係啊。因為佢爭啲嘅時候咧，你架車係去住係唔覺得有嘢㗎嘛。你踩都唔覺得有嘢嘅。呢個好正常嘅，呢個即係你唔係好熟架車，因為你真係租車㗎嘛。咁，但係我覺得嗱呢啲位咧就係你都唔熟架車，又唔熟啲路，平時又冇揸開，咪就係。都唔係快唔快嘅問題啊！咁你意外應該係會多啲機會咯。多啲機會，你唔熟習架基建啊嘛。咁我哋都解決唔到啊，唔會解決㗎啦呢啲嘢係嘛。冇。但係已經有啲租車公司係 blacklist 咗㗎啦。香港人。係啊。咁咪攬炒咯，可以。攬炒咯，可以係咁咯，冇乜所謂嘅。因為你呢啲唔係即係可能香港人習慣咗下下都要規矩啊嘛，冇規矩就唔撚得啊，可能係。即係唔識得自己去度翻應該要點做啊？要人哋話俾你知。即好似佢以前喺澳洲，我澳洲揸車你，哇！一個十字路口啲小區，一個十字路口，一個迴旋處仔，就算你唔理邊個入嚟先，或者喺邊度等，佢都會叫你行先㗎，即係讓你行先。咁就我哋又喺度揮手揮咗5分鐘，就冇人行過。即係嗱，你太撚趕時間啦，香港人。你覺得屌分秒必爭係咪先？每一下呼吸都要攞盡着數嘅話，死梗啦！享受下慢速同寧靜咯。但可能呢個社會唔容許咧。係啊，呢個社會唔容許。冇啊，所以呢個冇得搞。係啊，如果你旅行揸車咁容易出事，呢個問題有少少主觀，係啊。所以我就係 justify 咗呢個係咪真係呢個問題有少少主觀，唔係咁容易出事，係而家話俾你聽個出事率係高，係啊，偏高，出事率偏高，唔係咁容易出事，係啊，相比嚟自己諗下咩問題咯。係咯，係啊，我哋應該你我他都有份噶嘛？呢個差唔多啦，好啊，差唔多啦，好啊，多謝大家。係咯，多謝大家。我哋可以預告下，可能遲啲我哋有啲 giveaway 嘅活動，係啊。咁啊，大家記住留意啊。同埋咧，我都要預告下先。我已經拍咗段，啱啱拍咗段片，就係講電單車嘅來源啦，即係講電單車係幾時發明咗出嚟，跟住一路去到依家，我哋見到個市場，大家唔同嘅國巨啦，即係唔同大廠牌。咁又第2段已經拍咗噶啦。就係講 Kawasaki 嘅家族樹，即係講啲唔同字頭啊，即係啲車嘅唔同字頭點樣演變出嚟呢？咁就大家留意下啦。如果有興趣嘅話，有機會我都想拍個 KTM 嘅。KTM 哇 ，KTM 都複雜嘅喎。正啊 ！KTM 講尾擔都有幾款嘅喎。正啊！係啊！今日我研究緊哈利，但我發現哈利真係好難，好難。好咩啊？哈利嘅 Model 曲好難。好亂，係啊，超亂，係啊。但係你真係要坐定慢慢撈呢，你係撈到嘅。撈到，其實佢以大體係以 engine 嚟計嘅。第一個係 engine，第一個字母，第二個字母係頭殼嗰個粗度，擔頭啦 ，FXWL 啊，咩 LX 係啊 FXL 嗰啲啊嘛。跟住第3呢就係車架，係啊。係啦，咁之後邊就係啲特別代號啦。但係你基本上你睇呢3個已經大約知道架車係
想俾啲係啊，咩嚟㗎用咩計係用咩車架，或者係佢。你覺得香港人有冇人答到啊？答到？即係可能玩哈利啊，或者從業員有幾多可以答到咧？答到全中啊！未必係全中嘅，起碼有 concept 先咯。起碼有 concept，我諗都有嘅，都有嘅，有嘅。我諗愛好者、熱愛者都有啊。熱愛者都有，講話好似我啲熱愛者我都唔，因為我自己我係重度依賴 YouTube 噶嘛，咁廣東話應該冇講過。廣東話冇係啊廣東話講嘅咩？但好有趣喎呢樣嘢，都有趣㗎。即係你會，因為你難免講到咧，嗱，譬如出咗呢個引擎啦，咁引擎好死嘅，因為你隨住時代有啲引擎要淘汰，咁你個 front end 係點樣都係好死嘅啫，你自己設計啫嘛。但係個車架係變得好勁，個車架係即係個車架係有故事，有 Softail 有嗰啲咩 Hardtail 先嘅一開頭，Hardtail 硬架嘅成個黐撚線，跟住慢慢就 Softail 啊、Dyna、FXR 啊、啲粗架啊、啲嗰啲叫咩 Touring 啊，有隻原來有一隻咧係公路架嚟㗎，即係街 wing 啊嘛，同 Touring 咧係爭少少㗎原來。街 wing 咩 super 街啊？Super Glide 咯，係啊，有隻 Super 街旅行唔知，但係嗰隻好似係 Touring 架嚟嘅，嗰隻唔係公路架，有隻公路架嘅。係，我不過我呢個，但係哈利嘅車架係值得一提，值得一提。係啊，美國鋼架係值得一提，有啲料到。美國好嘢，佢人哋250年喎，佢獨立250年，今年啊250美國週年啊。哈利好似120啊，120唔記得啦。哈利120週年，得閒研究下。唔係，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咧，俾個問題大家，係知唔知點解嗰啲美國嗰啲哈利或者你 Vintage 戴黃手套？知道嘅留言俾我哋。係啊。黃手套係啊，黃手套。點解知道？即係點？即係點解牛仔褲咯？係嘛？係咪同一條水啊？類似嗰啲啦。點解佢會戴黃手套？係啊，你留言話俾我聽，你就知道他們在玩什麼。係啊。咁依家咪相反咗咯？依家咩啊？唔緊要啦，我哋留言睇下你可唔可以。我嘅意思就係黃手套嘅原因同你依家見到啲車係啦，即係你諗下個意思，就你下次問。咁我哋可能開估啦，之後等，開估之後，跟住有人戴黃手套嘅時候，你就可以問下佢你其實係玩緊啲咩啊？咁樣係啊，即係你可以問下。咁究竟哈利嘅精神係咩？係啦，即係你話係啊。我成日都話咧，啲人研究下電單車，即係認真了解下電單車就係呢啲位。因為我覺得好有趣，真係有趣，係啊。咁咯，因為記得去睇啦。喂，人類歷史嚟㗎呢啲，即係我覺得中西史咯，中西史西史。但係佢好得意嘅夾雜啲好多嘢係避免咗。我遲啲再講。係啊，遲啲再講。唔係，好咯，我哋可能整個付費會員先講呢啲。付費會員，我哋付費出車，付費會員叫佢睇好啦。好啦，好，thank you，多謝，拜拜。多謝，拜拜。再見。